T 牌女切线红 van 冚烂六人伤。66岁姓邓嘅小巴司机揸住架华富村开去香港仔嘅红 van， 星期六中午12点载住三男三女沿石排湾道慢线落斜到田湾分叉口嗰阵。我唔出埋嘢啊嘛，佢嗨到我架车啊嘛，我抽头就佢啊嘛，咪撞落呢度咯。小巴上面嘅乘客全部受伤，警方正向挂住 P 牌31岁嘅私家车司机调查意外原因。